哇！第一啲唔使咁激啊嘛，熱身啊熱身啊！我係省城出名嘅有錢佬，黃有錢，唔係普通嘅有錢，係真係有錢。賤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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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冇搞錯啊？中國四大發明有乜理由唔係粥粉麵飯啊？咩火肉指南針喎，冇樣好食噶喎！但去到漫畫威龍嗰陣時，有冇都係同你都開始有啲默契咧？即係我覺得你個呢啲角色都幾出嘅，其實已經有啲我有我做咁啊，功夫都係㗎。啊，功夫係啦，啊，功夫就更加啦，係啦，更加就係啦，咁有啲嘢係佢噏出嚟，我做嘅啫嘛。佢哋唔滿意嘅，咁再做多第二個，再唔滿意做三個，再唔滿意做四個、五個、六個。喂，唔知第幾個嗰個邊個啊？我都揾唔到。第二，你要做咗咁多個，即係差唔多類似咁上下就，佢就要嗰個感覺。佢又要嗰個感覺。你做7次又好，做10次又好，佢有一個感覺好嘅，佢就係要嗰個。但係佢冇拍出嚟㗎嘛，試嘅啫嘛。我試嘅就，哇咁大啫。咁啊試嗰陣時話，我就要你唔知第幾個。哇！點記得？如果你全部拍晒出嚟，你翻去慢慢剪。係啦，慢慢剪，係揾翻咯。呢個係揾翻咯。嗰時冇啊嘛，冇咁樣做，冇咁樣做，冇咁樣話拍出嚟。都有拍到，拍正式拍都要拍幾個，拍成4、5個啊、6、7個咁上下。係，即係喺動作方面咧，即係你有冇同佢哋，即係嗰陣時，即係同阿八爺或者阿三毛大哥佢哋一齊傾嘅咧？有太極嗰度咧，就好似自家嗰種感覺，擺嚟擺去。係。阿洪金寶大哥喺度做動作指導嗰陣時，你拍緊未咧？嗰陣時你其實拍緊㗎。係。佢拍嗰套斧頭幫你劈嗰個叫咩啊？豬籠城寨。豬籠城寨嗰場咯。係。即係麵粉師傅同埋嗰個裁縫咧，有揸鬼啊！係啦。嗰場即係劈咯。同埋之前咧，馮小剛嗰場咧，斧頭嗰場。嗰啲就阿洪金寶大哥嗰啲。洪大哥。佢拍到我嗰度咧，包租婆來出場啊！我哋出場打嗰場。係八爺咯。即係親身經歷，其實點解嗰陣時洪金寶大哥轉咗做八爺？其實有冇話嗰個係點樣？其實嗰陣時，我諗係洪金寶俾蚊啄到唔舒服，發炎啊！佢又有高血壓，驚負荷唔到，就唔拍。所以就揾咗阿八爺。太熱啦，我都中暑，我咪跌咗落樓，個花盆撲冚到個頭度嘅，跟住攞啲嚟冚住塊面，咁趴喺度唔喐嘅。嗰場戲斧頭幫拍咗成2個幾禮拜，我瞓喺度1個禮拜，我就已經幾日就我已經頂唔順，咁啊中咗暑。去醫院吊鹽水，幾熱啊！蚊又多，哇！啲蚊篤到咧，哎呀，我未試過俾蚊咬到，哎呀，吉落去痛嘅。即係嗰陣時喺上海拍嘅啫嘛。上海車墩啊，哥倫比亞自己搭咗個景，將嗰個農地啊搭個豬籠城寨，咁嗰啲菜田咧啲泥咧腍嘅，幾廿車嗰啲石仔啊，堆落去，啲石仔堆落去。如果唔係你搭唔到景同埋踩唔到嘅，即係軟嘅腍啊，謝嘅，即係嗰啲農地啊，好軟熟咯，咁啊鋪好多石仔落，咁啊搭個景。嗰度就係豬籠城寨，自己搭，跟住拍完佢哋就拆毀咗，唔俾佢，唔留俾佢哋。不過係啦，不過呢套戲都係啦，為你攞咗最佳男配角啦，真係金像獎。僥倖啫，僥倖。一個真係唔係，即係一個即係肯定咯，係咪？攞唔攞都冇所謂。係啊，咁多。你都走嚟揾我。就係大家都好記得你啲攞唔攞獎冇所謂，咁多人欣賞，你又叫我嚟做訪問。多謝你上嚟真。你未入 TVB 之前咧，有一套喜劇咧，大家都好記得嘅就係呢個呆佬拜壽，做下吳倩蓮個爸爸啦，個老豆啦，係啦，大家你都話食飯。係咯，真係一個好搞笑，係啦，好正嘅一個角色啦，即係啦，你都話啲小朋友都成日跟你講剪吉，咁係一見到剪吉。高德超導演嗰時點樣揾你咧？其實嗰陣時係點樣識到你？定係嗰陣時都嗰時唔知喎，好似係啊，我喺加拿大，咁係個製片打嚟嘅，製片打嚟揾我，邊個啊？想揾我合作啊？
就我唔知係谷德超嗰個叫咩啊？死啦！向華強杜琪峰杜 Sir 杜琪峰杜琪峰係個監製其實就嗰陣時谷德超拍，咁就總導演就係杜 Sir 杜 Sir 係咁樣嘅。嗰啲上咗去邊度拍？嗰度係深圳嚟嘅，搭廠係即係永盛佢哋嗰個廠，永盛個廠嚇。咁啊，日日都坐架大巴上去開工，同個女夾埋飯食。四大發明啊！四大發明唔係搞笑。同埋真係大家哇好記得就係你同阿劉青雲佢哋去即係扮 Rocky 去跑山，跟住有一場哇幾廿個關鬥嗰度咧，哇嗰個你點？嗰時仲可以做到，而家唔得啦，而家唔得。嗰陣時可以做到，而家唔得啦。哇！連續嗰度唔知係啦，有用個頭去冚個地啊嘛，喺個頭撞個地下。係咯，哇！真係好犀利啊，冇白費呢個，真係犀利。係啊，嗰度有咩即係同阿吳倩蓮佢哋、阿劉青雲佢哋嘅合作係點啊？嗰陣時都好開心啊，都佢哋同佢。都好開心。係。喺上海拍啊嘛。係有啲係上海拍。係。有一場戲有幾場戲係上海拍。係。跟住就落深圳。就香港啊拍過1-2日。係。外景啊。係。講阿劉青雲俾蛇咬到啊嘛，咁大咯！我俾蛇咬到，你俾蛇咬到，跟住佢啜啊，脷咁長。搞笑。呢套唔係第一套嚟，好似係《龍的傳人》第一套搞笑定係？你搞笑就《龍的傳人》先，我諗下《龍的傳人》。定係外佬拜壽先啊？《龍的傳人》先，《龍的傳人》先。龍的傳人先係啦。就我糊塗。總之呢兩套唔知邊一套先咯。總之就係由嗰次開始一路就轉搞笑嘅，即係唔係做東方禿鷹啲龍萬章嗰啲啊，開始有啲搞笑啦。周而家個咩橫刀啊，唔係嗰啲。咁去到後期，即係又想問下，即係好似你就去到即係 TVB 嗰個年代啦。點解又係咧？係拍拍電影，點解又去咗 TVB 咧？其實真係去到90年代中係咪？哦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要打亞視。亞視咪有僵屍道長係咪？阿林正英哥係收得啊嘛。亞視咁啊無線，前阿錢小豪都拍咗一個㗎。大頭綠衣鬥僵屍係啦，佢又唔揾翻佢喎。就揾咗你莊天係啦，僵屍福星。咁啊傾完之後係簽咗啦。阿林正英俾電話我，要我過去幫手，唔早講，一早講我未必簽。佢過咗去嗰邊幫佢手咯，簽咗佢先同我講。咁唯有焗住眼頭皮拍僵屍福星咯，幫無線。佢早講我就唔簽。唔過㗎啦，係啦，唔簽。就過正英嗰度拍佢嗰部僵屍道長啦。咁你嗰陣時咁記得阿陳曉東阿譚小環佢哋嗰陣時，即係佢哋啱啱出嚟嘅。啱啱出嚟啫嘛，我又啱啱入電視啊嘛，新隊大家都新出嘅。係不過你喺 TVB 嗰個年代，我覺得真係都算係新嘅一個事業咁，因為咧就大家觀眾即係好入屋㗎，係啦，覺得你又覺得好詼諧啊，係啦，係啦。又用自己把真聲啦，又唔使配音，好似即係有少少似家樂哥嘅。我諗開始即係電影嗰陣時嗰陣，即係冇咁熟悉你，跟住慢慢又一睇就知原話，即係你拍跟住又南灣四十大功夫啊，即係好多劇咁樣係啦。喺 TVB 嗰個日子，你覺得點樣？其實就辛苦嘅，因為捱更等夜啦，最慘。即係你日頭外景，夜晚廠景；日頭外景，夜晚你就邊有時間瞓咧？最辛苦就係捱夜啊！即係我就可以捱，但就係一日外景，一日廠景，再第3日咧，一日廠景，一日就外景，就唔接廠景，又接廠景就唔接外景，咁咯。即係嗰度有中間頭下咯。一個拍廠，廠拍完就聽日外景，外景翻廠，翻廠。再外景我唔話，最多2日廠，1日外景。
2日外景1日坐，你俾時間我休息，係啊咁樣咯。我就要求咁樣。即係其實真係話辛苦過電影好多嘅啫，真係啲電視劇，辛苦過電影好多。係。你有冇話邊度劇你真係較為深刻咧？即係有啲觀眾就即係 fans 就係啦，突出愛火花啊，又到謝霆鋒。謝霆鋒係咯，啱開始。啱啱開始嚟香港簽咗 TVB，佢都唔係簽長嘅，簽一套兩套。或者我都記得係走是故鄉醇啊，係咪過去去呢個廣西係咪去？係啊，廣西啊，係咯，南寧啊，都有去。茶是故鄉濃都係兩套。茶是走是啦，兩套。即同一個監製喎，劉思宇，劉思宇仲有一套嘅，封神榜，封神榜係啊李靖，李靖丹大家最記得，渣仔，喺 TVB 呢幾套有冇咩深刻嘅印象？都呢個封神榜比較即係觀眾受歡迎咁茶是酒是啦，之前係咩？姜子啦，福星40啦，我有拍過咩大好啲天空啊！係啊，大好天空啊，陳妙英啊，仲有係啦，阿黃啦，仲有係啦，黃夫成龍啊，黃夫成龍啊，黃夫成龍係咯。呢啲係咯拍搞笑，同埋咧有啲觀眾都講，你就即係開始有啲談情戲啊，同呢個以前即係阿蘇玉華或者阿妙英嗰啲、阿陳妙英佢哋啦，即係話點樣拍嗰陣時係咯。嗰個真係好唔慣，你叫我打一日一夜都冇所謂，叫我談情一兩場我都心寒啊。點去適應咧？點去？其實硬著頭皮啦。係真係。最緊要個面皮夠。如果有唔夠口嘅咁你做唔到啦，好難做啊。不過你係咧，你喺 TVB 嗰陣時咧，都阿彪哥咧入過嚟，又同你拍嗰啲佛山讚師傅啊嗰啲係，係樣樣都試下嘅，佢想都試下係咯。睇電視點樣玩法咯，係咁咯。你哋係咯，喺電影度招同喺電視度招唔同，係咪都係你哋度咧？定係有啊？國追師傅嗰班度啊，定係電視少少咯，有啲都係。如果我同佢嗰啲，我哋兩個都你自己找翻啦，係咯，係。尋秦記，大家都有啲印象啊，我都唔記得咗嗰個高手嚟㗎嘛，係尋秦記個拍攝你又點樣嘅？尋秦記我有一場戲咧，唔知係教邊個嘅，好似教古天樂啲功夫嗰啲咩之類。咁我有個替身，咁啊做一個動作。即係咁樣後再前空翻，後空翻前空翻咁樣。咁有個替身做幾個都唔得，停喺度坐攞油。再做我睇再做唔得，得啦算啦。我自己做嘛，我自己做翻。跟住導演話：嘿，總要自己做啦，唔使做咁多 NG 啦。就嗰度。嗰度尋秦記啦，我記得有個替身咁樣做，做唔到我做。係，同埋嗰陣時又同阿肥姐合作過啦，即係我要 fit 一 fit 鄭中基佢哋。鄭中基嗰度，我愛 fit 一 fit 啊嘛，我愛 fit。係啊。嗰陣時嘅鄭中基你點樣做佢老豆，搞笑咯，大家已經有時又爆料啦，啲幾乎啲對白自己讀啦，都唔照劇本，有啲唔照劇本啊。阿肥姐咧，阿肥姐嗰陣時點啊？阿肥姐，肥姐冇話唔可以遲到㗎，好嚴肅㗎，我哋個個都唔敢遲到。係，佢最憎人遲到。係。去到後期係咪都有啲攰咧？即係所以都唔想再續 TVB 咪？唔得啊！再做落去唔得㗎。因為真係哇06啊，又唔知咩係咯。你30嗰啲。你睇佢後期嗰啲演員你就知啦，TVB。係。再做落去冇意思。係嘛？做落去做唔到啊？一個數。係。冇意思啦，做係應該係差唔多收係。做緊 TVB 嗰陣時都繼續都有拍電影啊，不過你係咪都要同 TVB 請假定咩嗰陣時？之前有請假，後期就約滿啊嘛，唔簽咯，係咁啊拍出邊咯，拍出邊咯，就唔使再通知佢咯，跟住又大陸又拍啲啦，係啊，不過其實咁多年咧，即係好似成龍、金寶、元彪啦，佢哋咧，即係都有再即係自己做動作指導或者動作導演咧。點解你自己又冇呢方面嘅即係即係去做啊？即係有冇人其實都繼續揾你做動作指導啊，或者動作導演嗰啲？我唔想煩，係唔想煩咯。做演員舒服啲，我根本就話你最舒服係你啦，唔使諗，佢叫你埋位拍，呢度咁拍，做導演入嚟啊嘛。係。
拍晒，就剪片，又要睇毛片。聽日開工咩演員拍咩戲咁啊，即係全部要諗晒。我演員就唔係啦，一拍完收工，收工就去諗第二啲嘢啦，唔使諗聽日拍乜嘢拍，即係唔傷呢個腦筋。如果要傷呢個腦筋咧，就辛苦啲啦，會自己會辛苦啲，就唔係咁輕易啦。你做開演員係咪啊？你而家轉去做導演，咁好好地唔做走去做導演，萬一導演唔得咁樣，翻唔到轉頭咁算啦，都係做演員。咁指導嗰方面咧，做唔指導到演員咪做指導咯。做唔到就做指導，再唔得咪做導演，再諗咯，咁樣咯。係啦，不過華哥話近年咧，真係大家見到你咧，真係有拍西片啦，即係你呢個上戲啦。上戲唔知拍戲，我成日都講上戲唔知下戲啦，係嘛？嗰個經驗係點咧？嗰個拍上戲嗰陣時嗰個即係都唔係第一次拍鬼佬片，但係咧就去到咧一定係要 training 啦，即係要練嗰啲我哋嗰日要拍嘅嘢咧。就喺度練咯，同埋練嗰啲太極啊，嗰啲棍花啊，嗰啲嘢，即係全部都要練過晒。咁到時第日要用咧就容易上手嘛，拍嗰日。咁鬼佬就係要你做足晒咁多嘢，拍唔拍係一件事，一定要做晒佢。佢首先去到嗰度咧，就要日日朝頭早去佢嗰個叫咩廠啊嗰個。梅鐸嗰間廠霍士啊嘛，霍士嘅廠我而家老咗記唔到霍士嘅廠，咁梅鐸我又記得霍士咯梅鐸，佢嘅廠度練嗰啲動作啊，要着埋衫試咯。着埋戲服嗰陣，係着埋戲服喺度試咯，即係驚第日有咩唔妥嘅即刻改嘛，可以即刻改。咁咯。咁啊包括射箭啊，又揾個專門識射箭㗎，射都做足晒呢啲嘢咯。咁啊仲有咩啊？除咗射箭、練棍、耍太極，係咯，呢啲咯。咁啊結果真係拍嗰時好似冇射到箭，有攞箭但冇射，立咗把弓咁啊走，咁冇射到。咁不過就叫你練晒先，總之就咁啊有啲打嘅有啲咧現場，即係都度好咗㗎啦。即係佢哋度好咗㗎啦，我照跟佢哋做啫嘛。冇改佢哋啲嘢。咁啊打拍啲人拍手掌，結果出嚟都剪咗。啲人現場睇到好精彩，拍手掌，跟住就出嚟冇咗，剪咗咁咯。即係拍咗好多嘅都其實。剪咗啦，因為太長喺度，導演樣樣都中意，又唔捨得剪。好似嗰個動作指導係咪嗰陣時鄭繼宗係咪啊？係咯，跟阿成龍嘅係啦，跟成龍嘅，佢仲送咗件衫俾我，送咗件嗰啲好似類似成龍嗰啲服裝，成家班嗰啲，成家班係啦，成家班啲衫俾我。咁last 一日就走出嚟同我打招呼咯。佢又去匿埋嗰個咩啊？個 mon 度睇動作。同埋另外一個係咯，外國人係咪都係嗰陣時成龍同成龍做嘅？不過就係咯，近期過咗身嗰個係啦，玻璃樽嗰時同成龍打嗰個係嘥咗啦，可惜嘥咗。係啊，咁後生啊！拍完之後冇幾耐，好似未上添啊！係好似未上。套戲未上就已經過咗身。近年咧，即係阿華哥你嘅即係生活，即係算唔算退休生活咧？算退休生活㗎啦。點樣係咧？即係而家真係兩邊走係。有時打電話嚟啊，有啲角色好啱你做，啱啱睇完劇本麻麻啦。咁啊，有時價錢又唔係咁啱啊，算啦。有啲戲哇，要咁，哇好辛苦，錢又唔係好多，算啦，唔拍。安享晚，即係有些少舒服啲，即係唔好去到太激，驚傷咗之後翻唔到轉頭。依家你喺係咯加拿大，即係咯弄孫為樂，湊個孫，幾開心啊！個孫氹得幾開心。幾多歲嚟㗎都真係？就嚟3歲。係。一個已經係5歲啦，就一個就嚟3歲。係。孫仔。平時點樣帶佢哋出去玩啊？定係點樣？ Playground 啊！我好多啲英文都同佢哋學。Playground。
原來係公園pouch，你食嗰啲嘢 ，BB 仔食嗰啲咧，啜嗰啲啊 pouch，啲英文全部跟啲孫學可以。paper 我都唔知係咩嚟，哦，原來係公園，帶佢哋去公園玩。喺香港嗰陣時咧，其實有冇話即係同啲子女嘅一啲即係相處係點樣？其實你記唔記得嗰陣時，即係咁忙啊？嗰陣時當年係點樣？冇啊，小朋友咯，係咪再當小朋友咯，冇嘢㗎，即係唔聽話咪有時候打咯，打劈劈，打手板，即係嗰啲。即係唔傷嘅，有啲係用報紙包住，啪得個聲嘅啫，啪啪啪，等佢驚嚇驚，其實冇傷，報紙包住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打虐兒咁樣，有咧即刻要話你虐待啊，即係拉你啊，或者點樣罰咧？即係其實都會繼續接嘅，即係如果人哋揾你，不過你睇下真係睇下劇本或者啱啱做嗰啲。有啲朋友咧，你好似白爺咁七人樂隊，你知唔知？七人樂隊嗰啲義務啊，嗰啲義務，咁啊，有啲嘢非拍不可咁，咁冇揾你拍唔拍？咁冇揾你一定要拍。多唔多新導演想揾你咧？咁其實而家因為香港而家都幾多新導演。有。不過阿華哥，你其實有冇話真係咁多年咧？你最中意係咩角色或者邊套戲你係真係最深刻啊？有冇話其實真係？其實咩角色都係冇得你選擇，人哋揾得你咧，你又要做，咁啊咩戲都做，甚至你頭先講嗰個僵屍叔叔啊，咪乸型嘅，你咪要做咯，乸型你咪要做咯，咁咪有啲搞笑啊嗰啲啊，咁啊鹹濕啊嗰啲，你好似呢個都功夫啊，呢個係啦，呢個鳳三都係啊，鳳三啊嘛，奸詐女人開心興奮開心興奮添啊！我都望住佢點講，令到我興奮。咁啊撩下張曼玉啦，仲有一場強姦嗰條女啦，跟住用粒子彈射啊，用隻手射啊，嗰啲呢啲角色咯。咁你嗰個東方禿鷹又唔同啊，嗰個好似有啲神經質咁啊，嗰個神經質。咁啊如來神掌啦，天神嗰個天贊啦，玩嗰啲咁嘅特異功能啊，好多呆佬拜壽啦，又幾得意咯，做個婦女呃飯食，婦女係咯，幾套嗰啲角色都好嘅。咁啊電視有咩殭屍福星啦。封神榜啦，查住走時啦，都有深刻係咯。講唔晒咁多。好多角色出嚟都自己覺得幾中意咯。咁今日真係好多謝阿華哥啦，係啦，真係哇，其實哇，真係仲有好多可以傾嘅，真係下次睇下有冇機會拍 part two，我哋真係再傾下，係啦，咪寫低落嚟啦，邊啲未？係啊，有咩未問你啊？有啲 fans 都好多問題啦，好多謝阿華哥啦，今日係啦，我哋我同阿天殘，我哋食下呢個卡樂 B 波浪草呢個好樂係啦，我哋真係啦，咁啊遲啲繼續傾，好，我哋下集傾，下次講。好，多謝阿華哥，好 ，thank you，好，下次去傾，下次再傾。係啊，同阿天殘呢個練氣啊嘛，好多謝，好，拜拜。